係啦，有網友問咧，阿潘頓浪漫戰神入直路是否咧？佢呢邊過高？咁啊，而家隻浪漫戰神喺邊度咧？第一個彎啦，藍色衫喺中外檔慢慢上到第二位嗰隻係浪漫戰神。咁啊，呢度冇嘢睇嘅，我哋睇下入直路佢騎法是否舉邊過高啦。好啦，而家轉彎入直路啦，睇下佢係咪舉邊過高啊？藍色衫中外檔嗰隻差唔多擺咗喺頭啦，開始打左手邊，都唔算舉邊過高。咁呢度咧有少少輕點入捉翻住都係打左手邊。嗱，呢度最後呢度車輪邊啊，開始最後一百，都唔算舉邊過高，都係咁騎嘅。咁啊特別。好啦，咁啊睇埋個直鏡啦，藍色衫嗰隻而家已經喺頭啦，打住個左手邊有少少輕煙嘅，咁啊一陣間捉翻住。嗱呢度最後啦，都係咁打嗰啲車輪邊，嗰啲唔打又係輸嘅喎，仲大鑊喎。係啊，家輝都要出邊追翻啲。好啦，跟住就睇隻千帆區喎，咁啊有網友問咧，點解上次排喺後邊咧衝得咁勁？呢次係擺頭咧，上次咧個14檔啊，而家佢擺喺第二位嘅紫色衫嗰隻，增程咗200跑1600，呢組咧頭兩隊一分11.44，我見到佢都係留住隻馬，佢唔係刻意即係騎佢上嚟。上次咧58.2跑1400咧，佢14檔佢速越留喺後邊，如果唔係佢可能係咗4-5碟跑沿途。咁啊呢場增程咗200，咁啊可能個策騎只要順住啦，但係佢呢度都鬥住嘅，佢喺第3位。咁啊結果咧入到直路咧，發覺佢騎落去唔多，一陣間睇下。但係我目測過呢隻馬咧，佢第一次出跑第二咧，其實試就有走曬啲自購馬嚟，跟住個狀態都係一直都係咁樣嘅啫喎，冇乜特別進步。咁啊呢場4倍幾啊，唔知點解可能係潘頓嘅問題啊。嗱佢呢度咧鬥住嘅，你睇一隻馬。佢唔係俾隻馬上嚟，佢係鬥住。咁啊，呢個11.4咧，可能係偏慢咗少少，以琴日嚟講。咁啊，呢度咧冇乜跑錯喺度上嚟。我啊覺得咧，暫時上1600咧，如果呢個狀態咧係唔關事咯，係輸咯。你睇呢度騎落去都唔多，基本上。佢其實呢度拉斯200咧可以力弱添，你睇下隔離嗰啲過嘅咯。暫時性嚟講，嗱隻馬狀態咧同第一場跑其實冇咩分別嘅啫，我覺得。咁啊，跟住咧就睇睇咧嗰隻大熱門頭場嗰隻瑞木啦。咁啊粉紅色衫，而且出閘咧喺度騎啊，喺個第3位嗰度。咁咧一陣間睇個直鏡咧睇到佢咧係俾人頂咗一外碟。咁啊而家騎住咧，但係步速好快，45.8。嗱呢隻馬要小心啊！佢成日試閘咧都好好走勢，神操都靚。但係佢之前跑嗰啲3344咧都唔係勁嘅根本，我唔知佢點解一場3倍啊！成日試閘有走勢嘅啦。嗱你睇下一陣間入直路啊，佢係輕煙入去嘅，因為佢步速快45.8，佢要騎逼住入直路啦，力弱啊根本入直路。嗱你睇睇下佢要。嗱呢個佢唔係想走出嚟，佢嘅隻馬咧根本上咧輕入去，基本上個騎師要擺出嚟個頭，佢唔係想壓嗰個位，都壓唔到根本。如果隻馬有就搶上咗嚟啦，使乜壓啫？佢而家咧走法咧力弱咧，一個騎師都唔騎，啲腳法咧亂七八糟你啊，入到度散晒咁樣，跟個45.8之後咧，成隻馬散晒。睇埋巡邏影片5檔，咁啊一出閘。粉紅色就白帽嗰隻，嗱佢咧諗住咧可以放到頭，點知原來咧45.8喎，好快步速，佢都可以要俾你一望住內檔，俾人頂住添，仲要第一個彎啊，隻馬有少少輕煙嘅啫，根本啊轉彎就轉得唔好，第一個彎4-5條嗰度轉，咁啊轉完咧佢45.8喎，好快步速喎，變咗入直路拉斯200已經停啦根本。呢隻馬咧仲係好生啊！朝頭早咧成日試閘咧好好走勢，神操又靚，但係跑落去嗰啲3344根本都唔叻，唔知點解3倍。嗱你呢個轉彎入直路咧，佢要拉歪個頭咧壓出嚟，你睇其實隻馬咧有少少輕入去，根本就係、
如果佢有嘅呢度夠位上咗嚟咧，佢冇嘅淨根本你騎落都冇，變咗咧隻馬打兩三邊之後，佢騎一 feel 到咧啲腳法都已經凌亂不堪，都唔騎你睇，騎都冇嘅，淨係散晒啊跟到頭兩段啦。呢隻馬咧成日朝頭早靚，就唔知點解買到咁熱。誒，大家好啊，又同大家傾下偈先。哇，琴日都幾犀利，跑完10場。香港又跑咗一場外國，跟住夜晚又沙特，真係好開心啊！大家，我哋琴日過咗澳門啊，其實過去食自助餐冇賭馬，咁啊夜晚一翻嚟，原來仲有馬跑啊，沙特啊，沙特喺邊我都唔知，中東嗰邊跑咩我都唔知啊！咁咧有個網友咧就問咧，你嗰啲舊時嗰啲神操嗰啲片咧，其實咧邊度揾㗎喎？咁耐你都揾到嘅，成半年前。咁咧你都 download 咧馬會有個 Apps 咧叫 Racing Touch Apps 嚟。咁如果你用咗 iPad 啊嗰啲叫做平板電腦咧，咁你咪睇咪方便啲咯。如果你用手機咧，因為個螢幕細啊嘛，你可能要揾條線駁落個電視嗰度先睇到，咪咁細咁睇啫。嗰個叫 Racing Touch 啊 ，RACINETOUCH 咧，嗰啲 Apps 嗰度 Apps 嚟嘅 ，download 咗馬會嘅，咁啊唔使錢。佢一出排位咧，佢個排位嗰度就係嗰隻馬你 kick 入去咧，佢個神操嗰度咧，你 kick 入去神操度就揾到，你自己搞下知點搞㗎啦嚇，咁啊好方便。以前咧我哋要攞錄影帶嘅。係啊，我有晒啲錄影帶度，我有嗰間房咧，有間房成幾百盒錄影帶，240分鐘，係嗰陣時買錄影帶都買窮你啊！以前冇呢啲 digital 噶嘛，即係嗰啲數碼噶嘛，就要用錄影帶嚟錄，240分鐘就錄到2個嗰啲賽馬結果啲節目。咁啊，賽馬預測咧就可能錄3集嘅，因為240分鐘係過差唔多成4個鐘啊嘛。佢嗰啲賽馬預測差唔多1個鐘頭鬆啲就做完。以前咧，而家就 digital 就好方便啦嚇。係啦，咁咧就有個網友問咧，嗰啲馬咧，如果冬天咧沖涼咧點搞？即係如果好凍咧，唔沖涼嘅喎。係啊，除非嗰隻馬好大汗嘅，即係如果冬天你有時騎完翻嚟咧，佢冇乜汗咁咪好凍啊嘛，咁啊唔沖涼，咁個馬鞍嗰度咧拆咗落嚟有個印喺度，因為佢喺度摩擦啊嘛，可能係有少少汗，咁啊揾啲濕毛巾啊抹乾淨佢就得，同埋洗下啲腳咯，啲腳就一定污糟咧，踩落啲泥度，咁啊洗下啲腳啊唔怕啦，咁啊如果好濕嘅咧，可能沖完涼咧，都即刻抹翻乾佢咧，着翻件馬衫啊，俾佢行下，或者唔行都唔奇。如果好凍就多數都唔沖噶啦嚇。咁啊有個網友問咧，你開頭嗰個版面嗰度咧，嗰啲音樂係咪原創音樂嚟嘅？唔係啊，我問過阿 Eric 嘅，即係幫我做嘅嘢嗰個年青人咧，佢話啲音樂喺上網揾嘅，佢話係合法嘅，即係冇版權嘅，俾你任用嘅。嚇，有啲就唔得嘅，如果你用咗咧 ，YouTube 就會話俾你聽違反版權嘅。咁有啲咧就俾開放俾你任用嘅呢啲音樂或者歌啊，係啦。咁就係啦。有個網友問咧，佢話以前阿吳子霖先生，佢話好興咧用啲好重嘅騎馬人，我唔知佢係邊個嚟嘅，或者咧用一啲比較重嘅馬鞍咧，朝頭早嚟神操，跟住咧就用嗰個減磅嘅見習生咧去跑咧，咁啊輕飄飄贏翻嚟。嗱，我又唔知啊，因為我第一年出嚟咧，吳子霖先生咧就係最後一年嘅。我可以如果有機會幫你問下麥志榮師兄嘅，麥志榮師兄以前係跟阿吳子霖先生。咁我梗係見過吳子霖先生，我冇跑過佢啲馬。我第一年出嚟，佢做咗1年，佢退休。反而佢個親戚阿吳定強先生咧，我就騎過佢啲馬嘅，跑過佢啲馬。
佢好斯文嘅，吳定強先啦嚇。佢唔係馬房仔嚟噶嘛，佢應該係讀嗰啲大學啊，即係嗰啲斯文人嚟嘅，講嘢好斯文，笑笑口，即係就唔係我哋嗰啲馬房仔嗰啲咁樣嚟嚇。即係我哋細細個咁樣喺個馬房嗰度出出入入，佢就唔係，佢係應該讀書，讀完大學，唔知好似話睇新聞，好似話讀嗰啲電機工程，即係做飛機嗰啲嘢嘅。佢係讀完大學啊咁上下嗰啲咧，即係因為係阿吳子霖係佢親戚嚟啊嘛，咁啊入咗行嘅嚇，好斯文嘅。吳定強先生好斯文，踩單車嘅，我嗰陣時成日見佢踩嗰啲，淨係嗰啲賽嗰啲單車嚟啊，唔係普通嘅單，大晒帽嗰啲，唔知佢踩去邊，我成日見到佢啊，係啊，係啦，咁啊，琴日咧因為冇馬跑咧，即係我冇馬賭啊。咁啊，香港又犀利啦！跑完日馬，跟住咧又夜晚又跑沙特，咁啊好精彩啦！咁啊好開心啊！你哋咁我賭徒嚟嘅，我就唔係，即係我覺得冇馬啱我，即係賭嘅咧，我睇都唔睇嘅根本。咁啊，同啲朋友咧相約咗咧，在澳門咧就食自助餐。咁啊，嗰間 Mansion Line 啊，幾好食啊嗰間嘢。咁啊，以前咧好難訂，而家咧就唔知係咪多咗選擇啦，咁啊容易咗好多。以前我喺 COVID-19 之前咧訂唔到啊，要用嗰啲 VIP 嗰啲白金會籍咧，唔知點樣透過佢個秘書去訂先訂到。咁啊，以前貴啲咗成900幾蚊，而家仲平咗添，800蚊到。咁啊，一行4人過咗去食，咁啊幾好食嘅，大家可以去試下嘅。喺 Grand Hyatt 酒店嗰度。嗰間 Mansion Line，咁咧直上咧食下咧，我個朋友咧就俾單新聞我睇咧，就幾得意。嗰陣時咧，城中有個熱話咧，有個何生何太，即係河馬俗稱嗰個，咁啊好沸沸騰騰啦，大家講到。咁啊何太咧近年咧又活躍翻，又喺佢自己個網台上邊咧喺度講咧，佢話以為咧，佢話可伯佢話以為咧阿可伯咧係有100億身價。嗱，100億咧，如果一個即係可伯係真係一個普通嘅女仔咧，可能真係到都唔奇。咁人哋咧入世未深啊，有啲人佢真係未知100億究竟有幾多㗎嘛，可能真係信都唔奇嘅。哇！大佬你何太你咁犀利咁知型，咁老練嘅一個人，你喺個網上面教人哋揾老親揾水魚喎，點樣溝啲有錢人喎？你唔知100億係有幾大？可伯啊，點會得到你啊？100億喎！你話咧，如果一個阿伯咧行出嚟話有一兩個億身家咧，可能係真係有都唔奇。即係有時有啲長者咧，佢可能去揾錢。以前做啲小生意嘅，揾埋佢又唔使，可能買咗啲投資啊、啲屋啊，或者買啲黃金啊，啲黃金升得幾勁啊！喂，你知唔知1公斤嗰啲黃金而家賣幾多錢啊？以今日嚟計，1公斤嗰啲黃金咧1kg嗰啲啊，125萬咪港幣一條啊！而家係啊，我嗰陣時見過我朋友，佢個夾萬入邊咁成堆啊！係啊，佢話佢以前。得閒咪買咯，佢係因為佢買1公斤嗰啲咧，要去嗰啲中上環嗰啲金行，啲就唔係金行金嗰啲係嗰啲專買金嗰啲中記嗰啲賣嘅，要係打咗電話落去訂嘅。佢話佢以前買好鬼平嘅啫嚇，咁啊而家去到125萬一條喎，咁都成堆喺度個夾萬度，嗰度幾千萬啊！你話如果啲阿伯阿婆咧，佢儲開呢啲。或者佢投資有道啊，買咗啲房地產或者金啊，佢哋買啲鋪噶嘛，攞嚟收租，1兩個億可能着得好樸素，你唔知喎。但係100億咧就一定呃唔到人㗎，100億你真係，尤其是你何太呢啲咁老練咁猛料嘅，教人哋點樣去揾老襯揾水魚嘅，你100億唔知個定義有幾多？真係如果有人咧講大話咧講出嚟咧，以為呃到人嘅咧。咁你都真係出神入化啦，去到個境界都去到仙境，邊度呃得到人啊？呃到人都呃唔到你啩？阿何太，好啦，
今日又同大家講咁多先，希望大家訂閱、點讚同分享嘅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